今日咧就去到南豐紗廠咁睇呢個秘密基地嘅展覽。咁呢個展覽喺邊咧？咁我都唔知喺邊嘅。咁陣間咧就會去睇下佢喺邊啦。咁由於佢叫秘密基地嘅關係咧，所以真係可能好秘密嘅。前邊就係有啲爆旋陀螺嘅決鬥喺度啊！橙色衫嗰位選手咧做緊熱身啦，好明顯咧已經蓄勢待發，準備上擂台決鬥。呢度高手雲集，睇嚟江湖上邊又會上演一場腥風血雨，犀利犀利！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改機 L， 我係軒叔。我哋每星期都會出片講一啲舊遊戲以及改機嘅資訊。如果你對呢啲知識有興趣嘅話，歡迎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一有新片就會即時通知你噶啦。啱啱我喺荃灣西地鐵站嗰行過嚟咧，都行咗大概15分鐘，同埋呢家天氣又熱咧，30幾度，成身汗啊！有新嘅產品發售，好似幾靚，有富士山嘅一個設計。呢間嘢幾靚喎，但冇開，食 burger 咁大概係99蚊一個 burger， 102蚊一個 burger， 咁但係都好大嚿嘅。咁同埋飲奶昔啦，飲奶昔食 burger 啦，都係比較美國嘅文化。有 Fujifilm 喎，Fujifilm 好嘢嚟㗎。咁我出部新嘅相機定係新嘅攝影機？一部相機跨越數十載嘅可能性，佢應該係有得 print 出嚟嘅一部相機。我覺得你行錯路喎，要行翻啱嗰條路先。唔知係咪呢度行上去咧？嚟到呢度秘密基地啦，門口咧就放咗部 BB 車嘅。咁今日咧就係尾二嗰日啦，就係3月27號至到5月嘅24號。今日咧就係5月嘅23號。咁之前我都嚟過嘅，之前就星期一嚟到啦。咁點知咧佢星期一就休息，搞下咧今日先再嚟啊！可以話係咧標美會。咁由於今次都係一個展覽啦，變咗佢都係有一個嘅 message 喺裏邊嘅。我自己理解咧，如果佢叫呢個名做秘密基地啦，咁其實由細到大我哋都好多秘密基地。細個嘅時候咧，冚張被，然後開盞電筒喺個被竇裏邊咧，就係我哋細個嘅秘密基地啦。咁變咗大咗少少咧，都有其他嘅秘密基地，就係可能你拎住部遊戲機，就係你自己同埋遊戲機嘅秘密基地。再大啲啦，咁譬如呢家咧，咁好多朋友咧都租咗啲倉啦、迷你倉啦，放自己中意嘅興趣啦，例如係會玩呢啲模型啊，或者甚至乎係打機啊，咁都係佢哋嘅秘密基地嚟嘅。門口咧就放咗部街機，咁呢部咧就唔掂得嘅，佢有寫住唔可以掂。咁有另外一部街機都放喺度，咁係IK One Up 嘅，咁應該都唔俾你掂噶啦。嗰啲 feel 咧都係門口咧放兩個石獅子喺度咧供奉嘅，用嚟主要咧就係參拜，咁跟住咧先可以入到去，入去睇睇先。歡迎大家進入秘密基地。進入前請大家關掉大人模式，會見到有啲 T 恤啦，都幾別緻，都幾特別嘅啲 T 恤嚟嘅。仲有啲嘅精品啦。呢度好多展品咧都係由華哥提供嘅，但係到底華哥係讀華哥定係畫哥咧？華哥嘅感覺就正氣啲啦，但畫哥咧就會都係正派嘅，但係就會多咗一種江湖味道喺度咯，多咗份義氣味咯。不過咧，我哋會唔會叫劉德華做劉德華嘅？應該唔會嘅。咁但係咧，普通話就會叫劉德華做劉德華，華哥。可能我哋香港人就會跟咗佢哋叫做華哥。可能華哥就係嚟自普通話嘅。嗱，我估嘅就唔好當真啊！不過無論點都好啦，都要多謝華哥嘅。咁佢都設有一啲嘅遊戲機俾佢打機啦。咁佢有張凳咧寫住係話買咗指定嘅產品先可以開始打機嘅。
放嗰啲好經典嘅遊戲啦。咁我自己覺得係始終嗰樣件事啦，就係你玩真實嘅 console 遊戲機啦，同埋你玩緊模擬器咧，其實係兩個感覺嚟嘅。我冇話即係邊樣係好啲，邊樣唔好啊。咁但係其實 console 有 console 嘅好啦，模擬器都有模擬器嘅好處啦。咁好得意咧，咁佢就播住一啲 hard off 嘅音樂，即係日本二手店 hard off 嘅音樂。見到呢度有部歐溫啦，我應該未玩過呢部嘅。歐溫最多嘅回憶咧，就係喺九龍灣德福 Game Zone 嗰時有4部嘅歐溫啦，成架車咁大部啊！轉彎嘅時候咧，成架車會喐晒嘅。依家應該唔會有呢啲嘢啦，或者叫華哥收藏埋嗰4部，下次拎出嚟，喺褲袋嗰度揞嗰4部機出嚟啊！Street Fighter 嘅油壓版嘅底板，最舊嘅嗰部 Street Fighter 咧，係真係用人手揼落去咁樣去出輕中重拳。你大力啲就係重拳，輕力少少咧就係中拳同埋輕拳。我都未玩過呢部，因為我都好想玩下 Street Fighter 第一代嘅 poster。以前阿 Ken 咁嘅樣嘅，冇咁靚仔嘅以前阿 Ken。之後中咗還原靚靚拳咧，就成個人靚仔晒啦。叫快打旋風，以前呢個樣係台灣嘅 poster 嚟嘅，所以叫快打旋風。呢度仲有 Super Mario 嘅展品，咁有 Super Mario 2，佢裏邊好似有隻係，即係話細個玩嗰啲飛機仔啊，飛兩嘢會成架斷開嘅飛機仔，仲有啲 figure 嗰陣時 figure 公仔啊，單色嘅就得。我以前係會咁樣一 set 個有晒成套電視櫃咁樣裝備嘅喎。跟住呢邊咧叫做松下電器聯盟店啊，下邊咧有部 PCN 展嘅。PCN 展又係嗰啲好囂張嗰啲表哥啊堂哥先會有呢部機，正常人通常都冇嘅。Michael Jackson 啊，呢隻都經典嘢嚟。哇！嗰陣時木村都買過 Game Boy， 木村都做過廣告。以前 Game Boy 咧8000 yen。我呢部係世嘉，我同埋世嘉同埋愛華原來出過一部咁樣嘅嘢。佢係一部 CD 機啦，同埋應該可以玩 Mega Drive 嘅 CD， 都係可以聽歌同埋打機。然後佢有個 cassette tape 嘅喎，仲有乖乖，點解要剪出呢個乖乖咧？睇下佢寫咩先。呢度就有啲超任嘅盒帶啦。我哋細個嘅時候一定冇咁多啦，因為真係都幾貴嘅嗰陣時。但係咧，我哋又會有一餅嘅喎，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大部分人我諗都係玩磁碟機多嘅。依家就知道嗰啲係翻版啦，咁但係細個真係唔知嗰啲係翻版嚟。我哋都會有一隻正版嘅帶嘅。通常咧買新機嘅時候咧，就會跟機買一餅正版嘅，因為嗰啲磁碟機咧需要用一餅正版帶用嚟開機用。嗰啲咩 boot 機帶啊，定係咩引導帶啊？我都唔知點樣去叫啦。嗰個理論咧就好似話用嗰個正版帶嗰個拉神，就部機就以為玩緊正版，但係咧其實最終咧就係撈磁碟機。今次嘅呢個展覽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古怪嘅嘢可以睇到嘅。咁當然啦，呢條片係講唔晒啦。咁如果你哋真係有想去到親身經歷一下嘅話咧，呢條片出街咧就會係5月23號啦。咁仲有聽日嘅，聽日就係5月嘅24號。所以如果你想話去現場睇下嘅話咧，都 OK 嘅，免費入場嘅。只不過如果你想打機嘅話咧，就要喺嗰度買一啲嘢先可以喺嗰度打到機啦。
琴日就做咗個直播啦，咁啊測試咗 ROG Rotate 舊電可以頂到幾耐嘅，最後答案就係2個鐘頭36分鐘37秒嘅。咁戴頭盔先啦，呢個嘅結果咧又唔可以作準話係 ROG Rotate 就只得2個半鐘電嘅，因為嗰個測試咧其實幾暴力嘅。咁去夾硬去跑 PlayStation 嘅遊戲啦，咁如果去玩其他嘅遊戲咧，應該係可以用得更長時間嘅。而第一條問題個答案呢，個 logo 出現咗一次呢，就係出現咗9次嘅，因為我覺得呢條問題呢，有少少誤導性嘅，問得唔好啊，所以最後呢，我都係想取消咗呢條問題去。咁今次嘅得獎者就係木易 Hero 啦，佢第一條問題呢，都係答咗9次嘅，都係啱嘅。而佢第二題嘅答案呢，個時間都係最接近嘅，所以無論點都好啦，佢係冇得輸噶啦。咁木易 Hero 呢，咁啊記得聯絡翻我領獎，我會出多個 post 提提你嘅，因為透過 YouTube 呢，我係冇辦法聯絡到你噶。咁你要記得呢 send email 或者 IGDM 翻我交收啊。今日嘅呢條片呢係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想支持呢個 channel 繼續運作，可以 pay me 或者俾 Super Fans 課金支持嘅。如果唔想課金，都可以俾個 like 或者留言講聲加油。今日呢條片係咁多啦，下條片再見，拜拜。